我問你啊，約咗佢食飯，點解唔叫我？係咪唔俾到我知啊？其實就講啊！我哋你究竟傾咗啲乜啊？講 C AllStar 演唱會啫嘛，做乜啫？又唔係關你咪之連事，講今日正嘅嘢啊嘛，做乜啫？係咩？又真係好似唔關我事，唔好意思啊，拜拜。爹哋媽咪，你哋唔好嘈交啦。好食喎，我有甜品啦已經。仲講好食，人哋真係以為咪之連啊！留意翻唔該，係今日正，今日正，今日正。今個星期有 C AllStar。今日嘅今日正繼續有 C AllStar，會係加咗一個成員梁文麗喺度。係 hello， 點啊？我問下啦，嗱 C AllStar 呢度都係講，即係譬如無論任何地方都唱到歌嘅，由街頭啦，去到人哋屋企啦。即嗰陣時我哋去過嗰啲叫咩啊？唱賀年歌。俾碟會啊，係嘛？叫做俾碟會。我碟會係啊，咩嚟㗎？你哋有呢樣嘢？有，同埋賀年歌都有啦。係啦，跟住去九展嘅沙河啦，去紅館啦，甚至而家醫館。咁啊，其實係咪已經冇話任何嘅咩舞台啊，甚至咩地方都係 enjoy 到唱歌嘅咧？係噶，不過不如講下啲咩條件會令到4個人 enjoy 啲啦，就係音響啦。我發覺咧，我3個兄弟同埋我自己咧，當見到啲場地啲音響好咧，係倍升嘅個狀態，同埋會倍 enjoy 嘅。即係當一音響唔好，大家都會你眼望眼，唉 OK 啦，快啲完啦咁。但係你哋當初出嚟嘅時候，已經係一個音響唔好嘅地方啦，即係旺角街頭冇得揀好音響啦。唔係我意思係，其實我哋4個係唔會有怨言嘅，對於任何嘅情況音響。只不過如果音響好，係令到我哋倍提升。bonus 係因為一個點講咧，我哋中意唱歌嘅人，如果俾多個好嘅條件去發揮，其實係我哋自己都好 enjoy 嘅，真係。今時今日咧 C AllStar 做大型演出，有冇啲慣性或者迷信啲嘅嘢？即係可能開場前一定要 good show，定係唔好我哋各自己冷靜下諗下個 run down 咁樣？拜神啦，拜神係公司要嘅啫。咪試過有一次真係冇拜神，咪又係嗰次飲雞湯嗰次咯，就係冇飲雞湯。飲雞湯嗰次都幾大鑊，因為即係呢啲嘢即係順其有啦，係啊，即係冇拜到神嗰次唔知點解，咁然後咧就工作人員就俾亂咗我同阿 King 支咪，即係我哋3個咪啊，咪都錯埋，咁啊轉咗。你知一咪一轉咧，我哋耳仔個 set 咧就會覺得好奇怪㗎啦。咁就幾乎嗰次係爭啲唱唔到，因為通常自己唱自己個 vocal 咧就自己最大聲嘅，人哋3支咧就另外3支就好細嘅。咁就我攞咗佢支咪喎，咁咪好細聲咯。係咁聽下 King 把聲，我聽啊，點解 King 把聲咁大？而你啊，聽下 Jace 把聲咁大嘅。係啊，佢嗰時未唱嘅，但係佢一知道咗嗰時咧，因為我唱緊嘅時候佢知道，咁嗰陣時佢就過嚟同我換咪咯。咁嗰日我話咩事啊？佢一過嚟一俾支咪我，跟住冇講嘢就走咗啦。搶你支咪，我都唔知發生咗咩事。咁啊醒喎！喂，我都覺得你哋啲默契幾好㗎啦。老實講，有段時候咧，就細個啲歌手唱歌，個個都覺得哇好勁好放心。但係又經歷咗一段時候咧，我諗中學嘅時候啦，睇電視睇啲人唱歌咧，我就好驚嘅，因為咧就覺得啲人成日走音嘅，即係一到高音好多嗰段時間有批歌手咧，有嗰段時間有批歌手咧就係好唔穩陣嘅啲 live，咁我就會戥佢哋驚，睇電視睇到自己緊張咁樣，唔知為乜。但到你哋咧，我就覺得係係好放心聽你哋，即係可以純 relax 去享受，唔使話覺得佢哋會唔會一上高音就點㗎咁。你哋其實有冇失過手嘅咧？失手有啦，冇失手啊？係咩環境咧？破音嗰啲啊？係咁啱俾唔到啲樂迷去，或者網上嘅人傳嚟傳去啫嘛。真係㗎？其實有時失手咧係因為我哋聽得唔係好清楚啊，或者係音響問題。有得賴。通常咧真係如果我哋聽得唔係清楚嘅時候咧，我哋可能會唱走音，唔知道自己。咁所以咧，但係台下啲人係唔知嘅，就會覺得你哋係咪唱走音啊，或者乜嘢？咁呢度可以澄清下，其實如果可以聽得好清楚，我哋基本上係
可以唱得好啱嘅。係啊，即係你一聽到我哋唱走音咧，你賴個音響。同埋我呢個處理就好搞笑嘅，即係我會分享下我哋啲失手片段，同我啲兄弟。我記得一次做嘢同阿 J 同房，我逼佢聽我哋失手嘅片段啦，即係嗰個都係賴音響嘅，係賴音響嘅，對賴音響。所以其實阿 King 係講得啱㗎，我哋一失手咧都應該唔走得㗎啦，個音響應該有問題。但係我咪話你哋當初 train 出嚟係不嬲都冇音響可言嘅啦，即係街。唔係冇音響反而冇問題啊，即係清唱真係完全冇問題。但係如果音響擾亂咗，係啦。有啲 delay 嘅情況咧，即係譬如話我哋唱 acapella 要好精準噶嘛，咁但係試過有一個場館係冇地 mon 啦，我哋所謂叫就冇即係冇台 mon 啦，咁而個喇叭係老遠嘅，咁我哋就係聽到一出聲就有極大嘅會音咁樣，咁我哋點唱？係啦，直情係極大嘅差池啊！同埋通常唱唔到咧，係因為個 balance 冇，個音響好細聲，我把聲好大聲，咁我完全聽唔到嗰個伴奏，咁我咪唔知我自己唱緊咩啦。或者我自己人聲好細，但係通常唔會人聲好細，通常人聲會好大。我試過一次係全部都好大，係炸爆音樂同埋係啦，同埋人聲超大，係炸爆咗。我跳緊舞，我冇得喐。咁嗰下係焗住，俾個 earphone 係咁強姦個耳仔啦。咁嗰陣時你係暈嘅，你係要 keep 住，即係靠自己嘅記憶去唱。即係呢啲事係好唔想發生。最想寫一首講自己嘅歌，唱作歌手呢一個名型喎。其實我認真，不過寫親都瞓。其實好羨慕嗰啲英文歌，就算點寫都不怕音填錯。求其 baby baby baby， 咁就一首歌。粵語有救星，容易咬人，唱出不夠要好小心。呢句容易錯音，噔噔噔噔噔。Where did you go？What have you done？Hook line 最好填英文，反正人人易唱易記，一樣完美。粵語分書面口語好麻煩，用晒啲口語又好似好唔慣，文法唔簡單，寫得好有冇人讚。試過寫一首歌錯咗成文，熱血啲寫關心社會贏讚，人人完全歌寫爛，明明係聽慣。粵語有救星，容易咬人，唱得不夠要好小心，緊記唔填錯音，噔噔停噔噔，填不到落，填普通話，有語呀有大眾化，反正人人熱愛太美，一樣還你。好怕似乎這樣寫愛情猶如老土，仲問特別郁嗎？是但那算數啦，寫詞先生，我服錯你啦，不會填詞係我錯，係廣東話。
詞唔係我差，喺廣東話。都唔知而家啲歌噏乜，叉叉叉。印象中嘅 C AllStar 係因為你哋咁樣 train 出嚟㗎嘛，我就覺得咩歌都唱到㗎啦。有冇啲歌其實真係覺得自己都挑戰唔到？點解前人可以唱到咁嘅咧？咁好多咁都要揀。如果講音域嘅話，啲海豚音啊嗰啲歌好多都唱唔到啦。海豚音你哋 Jason 咪或者 King 係咪唱到㗎？海馬音嗰啲。海象，你得喎，我海王音嚟，係佢堅持啊呢一個。咁會唔會大家都知大家嘅極限係去到邊㗎？其實好熟㗎啦，大家都即係譬如話我哋4個有一首新歌啦要揀嘅，咁 key 嘅方面其實即係多數都俾安仔諗嘅，因為安仔其實係我哋咁多個人嘅。算係中間嘅，攞到個平衡嘅。咁佢嗜好咧，其實應該大家都冇乜差池㗎啦，咁樣咯。我正好就想問呢個問題啦，就係譬如組合嚟講，一首歌最經典就係咧，譬如我以前唔中意 Backstreet Boys， 我就覺得好奇怪，點解某啲人咧就永遠都係主音樂，某啲人唱咁少？但後尾我睇埋佢 documentary， 我就發現其實唔係咁分，唔係因為佢受歡迎，唔係因為其他人唱唔到，所以佢哋就唱得少，而係佢真係按住首歌嘅需要。有啲人係 bass 好，即係譬如 Calvin 嘅好低音嘅，咁佢永遠都係掌管嗰一 part 嘅嘢啦。係啦，即係譬如 Big Bang 咁樣啦。咁啊 Top 永遠都要係咁啦。你自己講先啊，超峰。係我。咁你哋啲歌會唔會話即係攞咗安仔個 key 嚟到做，即係試晒之後，其實大家心知道最好呢段就唔係我啊，最好呢段梗係 Jay 啊，有冇呢啲㗎？有嘅，不過key 呢一個分法咧，其實係都幾少見嘅。講下點裝嘅？點講咧？有咁樣分嘅，即係用就住大家個音域嚟分嘅。咁但係我覺得多數我哋啲歌係就 mood 啊同埋個人嘅感覺嚟到行先嘅，即係譬如話可能有啲 groovy 嘅部分，我哋一定會覺得係呢個係阿 Jace 把聲 handle 㗎啦，一定係即係有咁嘅畫面先嘅咁樣。咁但係有一個好實際嘅例子啦 ，theme song 啦，係咪安仔？啱啱做一首 theme song， 咁就係呢首就特別啲嘅 case， 係特登揾小童真係我哋第5人啦，亦都今次演唱會個 MD。佢係將首歌係每一 part 其實係 tailor made for 我哋每一個人去唱嘅，咁啊，所以有一 part 聽到特別高嘅，佢係特登寫俾阿 King， 因為知道阿 King 嗰個阿 King 嘅音域，阿 King 佢個音域咧比較高一點，係啦，所以嗰部分咧呢個人去負責啦。我想問你哋一向以嚟嘅團隊就係同一批人㗎嘛？咁會唔會經歷到一啲時刻就係冇咗佢哋，或者唔係同佢哋夾嘅時候，好彷徨啊，或者覺得大家唔了解你哋啊？有冇呢啲嘅咧？唔係喎，我覺得同班即係新嘅伙伴一合作，我哋就有好大嘅衝擊嘅。我記得好頭段啦，第一次監製唔係阿簡，係一封作曲編曲。作詞都係一封，嗰首《時間廊》咧，其實我哋4個都玩得好開心啊！兼教佢覺得好大衝擊嘅，即係阿簡 take vocal 佢嘅準則係有喺度啦，我哋都好熟悉啦。咁但係一個新嘅人咧 handle 我哋嘅聲音咧，原來係有另一個世界嘅。咁出咗《時間廊》之後，我哋都好滿意。咦，原來你把聲可以咁一致喎，咁流暢，咁舒服喎，咁樣咯。將手錶輕包好，再看看，別太急，珍惜的會再見，眼淚有捨不得。我紙竹簽紙盒放進了鐵盒中，深呼吸輕輕一笑，埋藏泥土的秘密。當打開這封信，你會笑或會哭。很想飛過10年，親手送你這鐵盒，情書應可做證，我對你永遠專一。只可惜，只可等，如何能撥快時間？想流變快，想過就慢，妄想把它儲備似天方夜譚。回憶想近越遠，深刻也脆弱，此刻掌握了，事過境遷，仍敗給時間。飛機鏈飛到哪裏，我哪裏會記得？陀螺今天仍盤旋，深
深處而沉默，多少的年月變做，每次逐秒倒數，只想多開心一剎，快時光消失。寫低的我愛你，永遠藏於鐵下，小公園卻已變成銀行高樓。走得比時代更快，我也極有心得，甘不甘心的愛，最尾也順服了。再愛，再珍惜，再淡，再衝擊，再快慰，再抱歉，再痛也看着時間。想留變化，想過就慢，誰可跟你再度秉燭夜談回憶？此刻掌握了時過境遷，仍敗給時間。喺度同一啲作曲人或者作詞人啦，因為可以喺度宣傳嘅。其實我哋四個係好就得人㗎，同埋咧，我哋四個嘅如果你有啲歌咧係覺得好奇怪嘅話咧，我哋可以幫你 execute 㗎。會你咁講咧，會唔會我哋以後淨係唱奇怪歌？因為有啲我諗每一個音樂人都有覺得自己係有啲歌係好正好正，但係可能唔可以拎俾 commercial 嘅世界。有啲歌可能係係要四個人唱㗎啦，有啲好古靈精怪嘅編曲嘅。咁我哋自己好多歌都係咁樣㗎嘛。試過啊，係啊，今日就算啊。咁上一就係阿安仔作同埋作曲作詞嘅，咁但係試過㗎，真係有啲近排啫嘛。我哋唱一首兒歌，作曲嗰個咧係死啦。其實作完之後 COSSTAR 唱唔唱到㗎？佢哋中唔中意啊？會唔會覺得玩佢哋㗎？但係其實佢自己好中意嘅，作完之後好滿意嘅作品。咁錄完之後深刻，我哋四個都正喎，未試過喎，係有啲咁嘅 feedback 嘅，咁所以安仔呢一個廣播咧，呢個廣播係啱嘅出嚟，係啦，不妨俾我哋啦，接受能力好高啊。